係各位朋友，係咁呢一集嘅靈性良好感呢，我就都係延續住之前嗰幾個範疇嘅良好感去講下。咁靈性呢個層面，咁因此我會講公平啊。公平就係即係我哋對人要等於願意人哋對我哋，大家冇一個咧必須要譬如人哋要聽我哋話啊，人哋一定要接受我哋意見啊。嗱，如果有咁諗咧，就冇咗公平性啦，因為我哋強制或者強烈地咧認為咧，人哋一定要即係遷就自己，聽我哋話。咁調翻轉頭得唔得咧？人哋又可唔可以要求你一定要聽佢話，即係聽佢意見咧？即係唔可能噶嘛！如果大家都彼此有一個共同強烈要求對方聽話咧，即係等於夫婦咁樣咧，咁呢個夫婦就難搞啦，一日到黑就即係拗撬啊嚇！咁所以朋友好、家人好，或者我哋延伸到對所有人，因為喺靈性嘅角度，我哋冇話特別對咩人，我哋先係公平嘅啫。因為某啲人我哋就唔使公平對佢嘅。咁呢個如果用靈性角度就唔係好切合到靈性係一個咧好超越自己，以致我哋對自己以外嘅嗱，無論係大自然啊、宇宙啊、動物啊或者人咧，我哋都有一種對等嘅睇法嘅。咁所以喺靈性良好感，如果我哋當去諗點樣去提升對別人嘅公平咧，呢個公平就係唔計咩人咯喎，佢嘅身份，甚至啊嗱，如果喺一個機構裏邊，你係佢上司都好啦，你話誒上司我點公平啊？當然你喺分配工作嘅時候，唔通你調翻轉頭叫個下屬分配工作俾你做上司咩？咁唔係嗰個意思，嘅意思喺內心嘅深處啊，我唔會因為佢係我嘅下屬咧，我就要即係屈佢啊，即係逼佢做一啲明知佢都唔中意做嘅嘢啦，夾硬要佢做咁就冇咗一種公平性啦。就算你係上司，都唔應該咁嘅你要同佢傾，咁就哇咁樣做管理仲得掂嘅你管理嘅模式有好多假設嘅，咁如果你假設咗高嘅位置一定要壓落去先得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假設嚟嘅啫，唔一定啱嘅喎。有好多人咧。明明就係唔係基於呢種假設底下咧，好公平咁去運用。當然佢係上司嘅崗位，但係佢都唔係逼嘅，佢都要同嗰個人傾嘅時候咧，都一樣運作得到嘅喎。即係因為我以前都曾經喺唔同嘅機構，都係有好多即係需要管理工作嘅人啦。其實好多人嘅評語好真誠咁，有機會坐低同我傾咧。佢話：你未同過 Richard，我個英文名叫 Richard 啊，即係未同過好似 Richard 你咁嘅人去做嘢嘅，真係未試過。因為即係佢嘅意思，即係話，即係我完全唔會用一個即係上到下壓落嚟要佢做呢種嘅模式。我係覺得我自己唔 buy 啦嚇。第一，即係我唔認為應該係咁嘅，因為只係崗位唔同啫嚇，咁有啲嘢我要決策，咁當然我唔會叫咗佢幫我做決策啦。但係如果我為咗要訓練佢咧，我甚至會俾個機會試下你有咩諗法啊，即係可唔可以俾我參考下？咁即係引發佢去做抉擇嘅時候咧，提供意見嚟讓我採納佢嘅意見嚟做咗個決策，做決策都仲係我，因為我唔係因為公平我就連我個崗位都俾埋佢啊嘛。但係我容許佢提供意見俾我採納咗，我就去執行呢個決策嘅時候咧，佢咪覺得佢係有份咯？佢係有份去俾到意見我而做出呢個抉擇係嚟自佢嘅意見噶嘛？咁佢就更加引發咗佢肯即係叫做努力投入啦，因為佢遇着一個咧願意聽佢意見嘅上司咁先算啦嚇。咁所以咧嗱，其實我會覺得嗱，管理都做到咯，何況係朋友咧？嗱，呢個公平都係㗎嗱，譬如我都一樣嘅，我唔會因為譬如喺家庭之中我係兄長咁，我要我啲細佬妹一定聽我話，唔會㗎嚇。朋友我唔會覺得我年紀大過佢，我一定要佢聽我話，又唔會嘅。或者喺專業嘅知識，你認為一個佢對方冇呢個專業知識，你聽我話啦，咁我又都唔會嘅。點解咧？即係因為呢個係公平。
嘅概念嚟嘅，在我嚟講，即係就算我睇到一個人做一件事，好似唔係好吻合到心理學嘅原則，最常見就係即係管教啦。如果大家朋友肯定係公平啦，喺我個心裏邊，咦，即係佢管教個模式好大問題喎，咁樣唔配合心理學嘅即係管教原則，我唔會走去主動同佢講話，你聽下啦，我俾個意見你啦，都唔會㗎嚇。因為咁樣覺得好討厭嘅，即係我都唔想人哋做呢樣嘢嚟對我啊嘛，咁我唔會做俾人噶嘛，咁所以咧，我所講咧就係話，我哋對人有一種公平嘅諗法咧，就無論佢咩身份、咩嘅知識背景、咩嘅社會地位都好啦，我哋係公平，就算年紀我係一個大過佢幾廿歲嘅，佢係年青人。我都要公平同佢溝通嘅，我唔會話壓住佢，用個氣勢、用個聲量嚟壓住佢，嗱冇用㗎吓。即係如果用咁樣嚟做管教就更加冇用添。除非你一時控制唔到，某一刻咁爆發呢個另計啦。咁我哋通常好少會咁樣嘅。咁但係我意思即係有啲人如果咁樣，我哋都唔會怪責出現呢種狀況嘅人啦。你都唔好怪責自己。咁但係成日都要記住，要盡量做到公平咧。咁有傾有講咧，好多嘢啊仲更加好解決嘅，所以咧喺靈性嘅良好感，我哋能夠實踐或者訓練自己多啲用公平原則去對人咧，你就會喺其他狀況啊、社交啊，都會更加有良好感提高㗎嚇。好，今日集合到呢度啦，唔該晒。